家分享。天有36層，喺頭先嘅啟請裏面，地有72圖。咁我今日嘅分享裏面咧，會分開咗邊啲係天仙、大羅金仙，佢哋未曾做過人嘅，但係咧佢就影響住我哋整個地球、整個太陽系，甚至我哋呢個銀河系所有軌跡嘅運行。跟住有邊啲咧係嚟到我哋人世間執事嘅大神，由人身修煉成嘅神仙。咁又有邊啲咧係大地上面嘅神嚟？包括頭先我哋呢度之前拜託咗佢有土地公公嗰一位。咁甚至咧我哋咧呢個新區完結之後，引導住我哋輪迴嘅各個先僧。咁嗰啲咧係優美嘅鬼仙。咁今日嘅課堂裏面咧都會一一同大家去分享嘅。咁翻嚟個中心點啦，中心點係乜嘢咧？點解咁多神仙要幫人類？呢個係中心點。人類嘅誕生喺地球出現咗係幾百萬年啫。咁如果據我哋嘅神籍先祖嘅話咧，人類咧係由女媧娘娘捏泥做人。咁佢捏泥做人嗰一刻咧，佢唔係按照自己嘅樣整人出嚟嘅。佢自己嘅樣咧係一個有人頭，佢身係一條蛇嚟嘅，係蛇身嘅女媧娘娘係。咁佢捏泥做人嗰一刻咧，佢就選擇咗，即係你身邊有啲咩朋友啊，有啲咩值得你去覺得仰慕嘅咧，覺得好好嘅咧，佢就選擇咗一位六壓散人。六壓散人嘅品位唔係好高，因為佢唔係好自在，佢要位列咩天尊啊，要住到邊一層天啊，佢係一個逍遙嘅仙家，係一個逍遙嘅上古真仙，佢唔係金仙，係真仙啫，係真人進入仙家之間嘅一個逍遙嘅氣息。咁六壓散人嘅樣子係乜嘢樣嘅咧？就係我哋而家呢個樣啦，有頭啦、眼耳口鼻五官啦、五肢啦、身體髮膚啊，呢啲全部嘅特徵咧，就係女媧娘娘按照六壓散人嘅樣子做咗我哋人類出嚟。咁變咗一句説話講啦，好多人咧，包括話無論係道經也好、佛經也好，時常都會同我哋講人生難得。點解咁難得咧？原來我哋嘅人生本嚟就係仙生，呢個樣子本嚟就係一個逍遙嘅真仙嘅樣子，所以我哋嘅身體係非常之難得。咁然後又有一樣嘢啦，我哋先唔好睇其他嘅星球，先睇我哋呢個地球。我哋呢個地球喺未有人類出現之前咧，有大量嘅史前生物啊、恐龍啊、鳳族啊、水族啊、水裏面嘅各種嘅生物啊，佢哋咧係喺度生存緊、雄霸緊成個地球嘅。咁喺呢個時間咧，隨住地球嗰個大地嘅面積嘅增加，就多咗好多人類，即係好多靈魂做咗人。咁換句説話講咧，人類嘅出現係提供俾各種生物走向有機會修煉、走向仙班嘅一個途徑。首先，人類呢個樣子嘅生物，由幾百萬年前開始有人類，到5000年前，地球上面人類嘅數目唔夠1000萬，到而家地球已經有80億嘅人類。人類呢張皮出現喺地球嘅目的得一個，起一個巨大嘅輪迴作用。俾乜嘢啊？俾地獄道裡面嘅得到修行、得到福分嘅靈魂，俾餓鬼道嘅得到福分嘅靈魂，俾畜生道得到福分嘅靈魂。攞到呢張人皮做人，呢一刻地球有80億嘅人類，而呢80億嘅人類係具備咗智慧、具備咗知識嘅傳承，但係未必具備一套好嘅認知系統。我今日同大家打開嘅就係我哋同埋神仙之間互相連結嘅一個認知系統。人既然係神仙嘅本位，人具備溝通天地嘅能力，我隨便講一句説話都可以得到各種唔同神明嘅靈應。令到我更加去理解一件事，就係咩咧？神仙嚟到地球係為咗幫助更多嘅靈魂，透過天人神威嘅力量，首先信服咗之後，矯正我哋嘅習性，矯正我哋嘅魔性，矯正我哋嘅獸性，具備更多仙根，具備更多靈知靈覺去到修行，慢慢一步一步走上仙途。呢個係神仙嚟地球，仲要幫我哋嘅一個重大嘅開端。咁呢個重大嘅開端咧，我哋點樣去到理解呢個開端咧？大家頭先喺2樓見到一個好難得嘅仙班體系，一個飛雁洞嘅位置唔係好多，但係佢就羅列咗我哋36層天裏面，中間嘅原始天尊居住喺35天。左手邊呢個咧，靈寶天尊居住喺第34層天，太上老君居住喺第33層天。咁然後咧，呢個3星天落嚟咧，其實係有一個總文4天嘅。總文4天咧，其實我哋基本上面咧唔係咁多嘅先真係會關注我哋呢個系統。其實係中間係隔開咗五方神君啊，好多上古嘅大神喺嗰邊。跟住再落翻嚟咧，
再落翻嚟我哋下邊咧28重天裏面咧，總文4天隔開咗之後咧，就有我哋所謂三界之內五行之中嘅幾個天域。咁而呢啲天域裏面咧出嚟，大家就會見到三清下邊有4御啦，以玉皇為主啦，跟住有東南西北方嘅神君啦。咁然後一樣嘢啦，好多時咧，我哋會將玉皇同埋皇武咧認為佢哋係一對夫婦，唔係嘅。玉皇同埋皇武係個體嚟嘅。玉皇大帝嘅老婆叫做後土娘娘，佢哋先至係夫婦。皇武娘娘並唔係玉皇嘅太太嚟嘅。希望大家咧以後唔好將呢一個點混淆咗。佢哋可能係坐喺同一個仙席裏面，但係喺仙班裏面，皇武娘娘嘅品位係高過玉皇㗎。我要強調一點。喺仙班列序裏面，皇武娘娘嘅品位係要比玉皇高一級嘅。好，然後啦，整個我哋道教嘅仙班，大概係去到我哋嘅晉前，我哋有位祖師叫做葛洪。葛洪祖師咧就喺十醫殿裏面，你哋會見到佢噶啦。香港唯一一個見到十醫城嘅地方就係飛雁道，呢個亦都係我當時咧寫呢個醫道鏡傳香港道醫文化史嗰陣時訪問飛雁道嘅一個最大嘅機緣嚟嘅。咁亦都係同黃主持咧當時結緣。當時劉主持仲喺度嘅，我印象好深刻。劉主持嘅經文簡直就係令到在下佩服再佩服，再佩服多次，真係神服，真係。咁然後咧，葛洪祖師咧，佢人生對我哋道教嘅發展咧，做咗一個好多穩定性嘅嘢。第一個就係喺化學上面，我哋煉丹，不管係外丹同埋外丹嗰個融合。第二個係乜嘢咧？第二個就係佢對我哋嘅醫學嘅貢獻好大，寫咗《走後秘術方》。最重要一樣嘢喺葛洪之前，我哋每個人拜神，你有你拜，我有我拜，東邊有東邊拜，南邊有南邊拜，冇一個人可以將神仙嘅品位、果位講清楚。葛洪祖師就透過佢嘅著作，透過佢嘅天人感應，喺《神仙傳》裏面明確地將我哋嘅仙班列序表列出嚟，將神仙嘅品位分咗做7級。第一級就以三清祖師為主嘅，跟住三清祖師嘅事實。第二級咧，其實中間已經隔開咗總文4天嘅啦，因為佢唔係咁理我哋人世間嘅嘢，所以咧都冇乜點樣將佢哋表列出嚟。跟住然後咧就係5方神君、4御神君，然後斗母娘娘，跟住然後咧就係60太歲，然後再落翻嚟咧就係玉星普化天尊，跟住咧就係玉清化咗10年，化咗呢一個太乙救苦真人。咁然後咧一路咁樣羅列咗7層嘅仙班，咁所以其實真正我哋講緊嘅仙班列序明確嘅表分咧，係去到葛洪祖師嘅中晚年先至完成嘅。在此之前咧，所謂嘅仙班列序，可能我哋講緊係一啲比較表層嘅事。而我頭先同你哋講緊嗰啲幾多層天幾多層天咧，係冇一個明確細分，大家亦都冇一個概念點樣去分嘅。好。咁我哋繼續，你哋要發揮你哋嘅想像力啦，因為未睇到個 PPT，咁變咗咧，你哋嘅想像力就要豐富多少少啦。好，咁係 OK 啊，我哋就呢個咧就係神仙嚟神來地球做什麼一開始嘅主題。呢個神咧係講緊地球上面嘅所有嘅神，包括埋西方嘅神。佢哋嚟地球做乜嘢咧？就係為咗帶領每一個有福氣嘅人走上天階，走上仙途。咁因為我哋係道教徒，所以咧就會有咗神仙嚟地球做什麼嘅呢一個演説啦。咁我都引用咗好多嘅網上面揾到嘅圖片，所以個圖片唔係我畫嘅嚇，係我引用別人嘅啫。咁個圖片嘅擁有權係屬於發布人嘅。下一頁唔該。嗱，剛才同大家講咗，我哋向3位祖師行咗禮嘅啦。咁有我哋嘅道經師三寶啦。呢個所謂嘅居住咧，我請禮嗰陣時係36層天嘅，因為呢3位祖師仲有個師傅叫做鴻鈞老祖。鴻鈞老祖係無為至尊嚟嘅，咁就住喺36天，佢住喺35天，佢住喺34天，佢住33天。但係其實佢哋3位嘅角色係乜嘢咧？佢係大師兄，佢係二師兄，佢係3師弟。但係咧，老君咧，佢又貫徹咗佢自己嘅修行嘅本性。佢話一若辭，二若儉，三若不敢為天下先。於是乎咧，佢喺33天之上嘅大黃金仙裏面，佢揀咗最低嗰層，佢坐喺最低嗰層。佢就叫二師弟上去35天，叫3師弟上去34天，佢自己坐33天。咁然後啦，呢位咧就係管所有神仙仙籍嘅星國，即係跳出3界之外，不在5行之中，所有仙籍嘅星國，去到銀河系嘅星國就係佢管嘅。呢位咧35天之內，所有非人類嘅修行，鳳毛麟角、龍族、翼族、羽族、芒族、水族嘅修行佢管嘅。呢位咧專門管人，
因為我頭先講緊包括幽靈都好啦，當佢哋喺轉化輪迴裏面，只要你攞到人皮嘅話，我哋就係跟老君修行㗎啦。所以你見到我哋人類大部分嘅經文啦，無論係《了心經》啦、《道德經》啦，我哋讀緊嘅《清淨經》啦、《感應篇》啦，大部分嘅經文咧係嚟自老君嘅著作，甚至連法科嘅修行裏面，因為佢本人，所以人同埋人之間平衡嘅事咧，大家睇戲最多就係咩嘢？嗰啲捉僵屍捉鬼嗰啲啊，林正英嗰啲啊，唔奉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點解咧？因為太上老君係專門管人嘅，對人而施教最重要嘅重心就係太上老君啦。咁呢三位就係三清祖師啦。其實咧，佢哋本身住緊嘅地方係離開咗我哋呢個銀河系，唔單止唔喺我哋嘅太陽系，亦都唔喺我哋呢個銀河系嘅。佢哋去到宇宙嘅中心，只不過佢哋分離嘅力量嚟到幫助我哋、協助我哋、帶領我哋一步一步進入仙途。OK， 好，我哋喺下一頁啦。嗱，咁啊，大家去睇翻一樣嘢啦。我哋當呢一個係我哋嘅宇宙，咁佢哋咧係居住喺宇宙中心，我哋喺宇宙嘅邊緣。我哋嘅本身我哋嘅銀河系咧就已經喺宇宙邊緣㗎啦，已經。跟住然後我哋呢個銀河系裏面咧，我哋呢個太陽系咧更加喺銀河系嘅邊緣。換句説話講，我哋整個生長嘅結構喺星體嘅體系裏邊，我哋喺非常邊緣嘅地方。如果我哋要層級咁樣去遞進嘅話咧，係要漸漸地向中心走過去嘅。我哋所謂嘅仙班嘅升值咧，唔係咁樣咁樣上去，步步高升咧，只不過係我哋呢個有為嘅身體喺地球呢個物質嘅身軀裏面，感覺係步步高升嘅啫。咁當呢個係36層天嘅分佈嘅話咧，裡面最核心嘅力量係影響呢度所有星體運化嘅，佢哋係有秩序咁運化，稍為冇秩序咁運化咧，就互相碰撞咧，就會成為宇宙嘅灰塵㗎啦。跟住然後所謂嘅唔同嘅天層係乜嘢咧？佢哋據唔同嘅方向有各自交錯凝聚嘅天域。咁你睇下啦，如果係中心點嚟到，我哋幾乎係喺呢個邊緣啦，喺個邊緣裏面嘅。咁佢哋一路係各自己又運轉，天體又運轉。咁所以中間有一條系統咧係同我哋冇相關嘅。冇相關係咩咧？係人哋唔管我哋，但係我哋咧就要經過佢哋先至可以走向中央，先至走向到我哋所謂嘅大羅金仙。如果大家今日擺低呢張人皮之後，希望我哋完結咗呢個人生，走往仙身嘅話，由地仙走向天仙，由天仙走向超出三界外嘅天，然後再上去嘅，離開咗三界之後咧，去到總文四天，然後先至上得到去大樂天。咁呢個係一個由宇宙嘅邊緣翻去宇宙嘅核心嘅一個生路歷程嚟嘅。咁所以喺呢個圖譜同埋體系裏面俾大家參考一下。唔該。好，頭先同大家講咗啦，女媧娘娘嘅樣係人頭蛇身嘅。咁我哋先天裏面咧，伏羲女媧嘅圖騰，佢哋都係人頭蛇身嘅，佢哋係冇我哋呢一個四肢嘅分別。咁佢係仿照六甲道人嘅樣，做咗我哋嘅人嘅樣，人生出嚟。所以人生嘅根基就係仙身。好，我哋睇下下一頁啦，唔該。呢一個咧係一個出土漢墓出土嘅一個圖騰，想俾大家咧去透過呢一啲我哋原始嘅文化去睇到一樣嘢。現代嘅科學咧發現咗我哋嘅 DNA 嘅排序，其實咧同我哋遠古嘅圖騰嘅陰陽之間互相結合，運化一切嘅圖騰嘅表列係一致性嘅。呢個咧係需要大家去體會同埋感悟啊。咁然後呢個圖騰裏面咧分配咗日月嘅。為陰為陽，然後咧28星宿表列喺咗呢個圖騰裏面嘅。咁呢個咧係一個俾大家知道，我哋一個咁渺小嘅人類喺地球，但係咧我哋就連結住星體同埋萬物同我哋之間嘅互相嘅關係。好啦，跟住然後咧呢度開始咧就要大家應該頭先嚟之前或者再早前咧喺樓下拜過十二聖。咁呢度咧就係有十二聖裏面其中幾位代表嘅人物。因為點解咧？從我哋每一個有機嘅生命體開始，我哋一定會面對成長，一定會面對疾病。所以咧喺道門裏面咧，用醫嚟到去顯道，係一個好直接嘅橋梁，以醫顯道，用書本、用知識同埋符號去承載我哋嘅大道，以書載道。咁然後啦，頭先一系列嘅講解裏面咧，就想大家知道我哋人生本嚟係仙身，咁多唔同嘅神明嚟到地球就為咗引領。第一樣嘢，以前地球冇咁多人類嗰陣時，令到更多靈魂得到人皮，然後得到咗人皮之後，可能係喺畜生道嚟嘅，咁佢嘅獸性咪仲喺度咯。可能佢喺魔鬼道嚟嘅，咁佢咧就可能有啲魔鬼嘅行為，影響住佢呢個人生嘅修行。於是乎，我哋就要透過經文、透過感化，一步一步咁樣將佢去到教化，然後喺我哋生活裏面透過靈應去將佢應化。
哇咁神奇嘅事都有，用神威嘅力量先令到佢咧硬化落嚟，然後再清淨佢嘅身心同埋靈魂，就走入去一條修行嘅正道上面。呢個係神仙嚟地球幫助我哋嘅一個重大嘅契機同埋開端。咁喺幫助我哋嘅開端裏面咧，佢哋就會發現啦，我哋呢個有機嘅身體，唔同嘅年齡，因應氣候嘅變化或者生長嘅需要，就會遇到唔同嘅疾病、唔同嘅問題，甚至工作、狩獵，你都會遇到唔同嘅傷害。於是乎咧，伴隨住我哋嘅文明，甚至我哋嘅文明未開端之前，我哋嘅文明係由軒轅皇帝先開始嘅。喺軒轅皇帝未開始之前咧，我哋巫醫嘅年代已經開始咗㗎啦，有我哋神農本草。神農嘗百草開始，為咗乜嘢啊？一個人嘅身體生成唔容易，呢個身體一旦受傷，你放棄佢嘅話，佢就會死亡，或者可能佢會跌親，或者係可能佢狩獵嗰陣時俾野獸咬到。如果我哋透過大自然嘅草藥、礦物藥，甚至天人合一嘅巫醫嘅咒語力量，令到呢個疾病得以康復，令到呢個疾病得以轉化嘅話，咁一個人嘅壽命可以延長，佢對族群嘅貢獻可以更加大。咁於是乎，我哋由巫醫嘅年代，逐漸咧就去到軒轅嘅時間啦。神農嘗百草要比軒轅早幾千年嘅，去到軒轅嘅時間咧就開始同岐伯、雷公一齊去到咧討論呢一個生理、病理、藥理嘅變化。我細個呢度前少少有一個 corner 位，有一個叫雷生春嘅樓，大家知唔知道啊？雷生春而家做咗中藥館啊。特別講雷生春咧，就唔係想講呢棟樓，而係想講姓雷嘅人咧係乜嘢咧？姓雷嘅人好特別嘅，因為咧岐伯喺《黃帝內經》裏邊咧就係軒轅皇帝嘅老師，雷公就係佢哋兩個嘅徒弟。雷公製藥，我哋所有中藥嘅炮製最好嘅方式係雷公傳承落嚟嘅。我特別提一提雷生春，純粹佢姓雷，係雷氏嘅後人，而家又做緊中藥，所以呢度有一個微妙嘅關係喺度。所以咧我哋食藥現代有好多變化，我強調一下，我哋嘅祖本中原最好嘅製藥方式係雷公製藥炮製出嚟嘅嘢。跟住隨個時代嘅變化啦，外科手術啦，華佗聖手啦，我對眼嘅 X 光嚟嘅扁鵲祖先。跟住然後啦，再世一個真人騎住隻老虎行嚟行去嘅孫思邈，呢個都係一個神奇嘅事嚟㗎。就係話説咧，孫思邈佢咧以前係要入山採藥㗎，冇咁多藥咁方便，而家係大規模種植。咁入山採藥嗰陣時咧，見到有隻啃咗骨嘅老虎奄奄一息，好辛苦。咁佢行埋去望下，見到個老虎咁嘅情況，大家口嗌救命，喐都喐唔到，冇晒力㗎啦已經。咁佢就慈悲心起，佢就決定要救呢隻老虎，佢就隨手揾咗一支蠶。咁大支撐開個老虎個口，揼咗啲麻藥同埋啲消炎藥落去，跟住就徒手掹咗佢插喺個老虎喉嚨嗰嚿骨出嚟。而家嗰陣時佢落咗麻藥，隻老虎還咁地嘅。跟住然後咧就再掹咗嚿骨出嚟之後咧，就再揼咗啲消炎啊，消炎就即刻清涼㗎嘛，散熱埋口啊，埋口嘅藥落去個老虎嘅口裏邊。咁於是乎咧，個老虎咧咁啊當然啦，嗱嗱聲掹翻佢嗰個親咗麻藥味，我掹翻佢就走咗啦。隻老虎竟然感恩大德。去到佢屋企有手信，今日得閒就拎隻兔仔嚟，聽日得閒就拎隻鹿嚟。唔係淨係人類識送禮㗎，知唔知啊？動物都係禮尚往來㗎，有手信啊！咁初開始咧就離遠擔咗隻動物，即係佢認為佢要表示佢嘅謝意啊，擔咗隻動物擺低喺個門口，拍下門就走啦。咁慢慢咧啲動物越嚟越多，佢哋兩個建立咗信任，佢就跟住藥王入山。即係幫藥王去幫手做佢嘅助騎，再慢慢咧更過分，去市集，即係你諗下，有啲咩動物夠膽嚟傷害你啊？有啲咩人夠膽嚟傷害你？你騎住隻老虎啊！嗰隻老虎好通人性，因為係人救咗佢。咁於是乎咧，去到市集咧，佢又好叻嘅，即係去呢邊嗰邊嘅市集啦。咁佢喺呢度等佢咯，佢自己行入去市集賣藥啊救人啊。所以呢一幅畫咧唔係虛構出嚟㗎嚇，孫思邈騎老虎係真人真事。雖然咧，我哋有好多神仙都有坐騎，但係嗰啲坐騎係嚟自乜嘢咧？係嚟自佢哋喺靈界靈性嘅修行。亦都有嚟自咧，譬如係趙公明啦、財神啦，佢騎住隻黑老虎，其實咧本身佢都係黑虎精所化，本身佢都係虎精所化嘅，所以咧好多我哋人獸結合嘅修行啊、坐騎嗰啲嘢都唔係嚟自我哋呢個世界出現過嘅，佢呢件事係真實喺人世出現過嘅。咁另外一位咧就係伊靈大帝啦。咁伊靈大帝係乜嘢咧？伊靈大帝係一位福建人，咁佢咧亦都係近代咧係佢在世就已經俾皇帝咧賜封，佢係御史伊靈。咁事實發生就係咩咧？有伊靈大帝嘅地方，
佢生長附近嗰幾條橋啊，係冇西醫嘅醫院嘅，到而家都係，因為所有每一個村民遇到咩事都好，就喺嗰度求支藥簽就執藥食，食咗藥就冇事嘅，冇醫院嘅。佢伊寧大帝到而家應該都有成700-800年應該。到而家佢嗰度嗰條村隔離嗰10幾條村冇醫院㗎，唔需要有醫院，因為由細到大遇到啲咩事都係求藥簽，求完嗰支藥簽攞去執藥食就好㗎啦。咁所以我特別咧喺眾位醫靈裏面咧選擇咗呢6位各具代表性嘅醫藥神，呢6位係做過人類嘅神，同我頭先同你哋講過啲三清祖師啊、女媧伏羲唔一樣，佢哋未做過人嘅。除咗老子係曾經降生過做人一次。佢哋都係以人生修練成仙嘅。等大家有一個概念，我哋嘅仙籍裏面離唔開修練，我哋嘅修練裏面10個道士9個醫，必定係以醫顯道嘅。好，下一個。